大家好，今日我呢要介紹翻5隻嘅1萬內嘅手錶俾大家，咁啊望邦嘅同埋1隻嘅雕陀啊，咁都其實非常之抵玩，亦都係全部都不鏽鋼錶帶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就第一隻啦，望邦參考編號啊7403，一隻叫 Sport Chrono 嘅，咁啊41mm 錶徑，一個就暗白色錶面，咁啊三角形嘅立體嘅時錶啊。其中個小秒針喺9點位，兩個計時啊，分別係6同埋12啦。日曆放大鏡喺3點位嘅，一個就可旋轉嘅錶圈啦。係啦，你見啲錶圈啲刻度啊，都係凸起嘅。呢個就有鎖把嘅，咁嗰個計時掣就冇鎖把啦。41mm 都好大隻，一條三格帶，一個望邦嘅 logo 喺呢度啊。咁側邊都非常之靚做得。咁另外啊，呢個框啊，亦都有個望邦嗰支筆啊，嗰個 logo 嘅，就白色黑色嘅。一個蝴蝶扣，撳掣就開㗎啦。係啦，咁啊物底設計啦，上手俾大家睇，上手其實都幾唔錯下嘅。咁呢錶啊非常抵玩啦，單錶一隻啊，不過佢就係咁多格嘅啫，隻手太粗未必戴到啊，9000蚊嘅。係啦，大家睇睇。下一隻亦都係望邦嘅，咁呢隻就7061啦，咁 Sport 嘅 GMT 睇到好似細少少，不過其實佢都係41mm 錶徑嘅。一個就可旋轉錶圈啦，呢個 GMT 嘅錶圈兩邊都轉得嘅，你見呢度24啦，1、2、3啦，咁去到24嘅。一個就係暗白色錶面啦，亦都係三角形嘅立體時錶啊。日曆放大鏡3點位，咁兩支針啲刻度都係熒光嘅。6、9、12啊，又用上呢個就好似好立體好靚嘅刻度啦。咁啊 GMT 紅色字啦，一個就可旋轉錶圈雙向嘅，一條三格帶，同頭先嗰條都一樣嘅，不過佢就個 logo 就係喺呢度嘅 logo 係咁樣嘅，都係其實都一樣啦，logo 都係咁樣一樣嘅。咁另外呢個 logo 亦都係黑白嘅，三格帶都做得好靚，拉絲打磨，亦都係撳掣開個蝴蝶扣啦，物底設計嘅。係啦，咁呢個錶就8500蚊，係啦，仲抵玩啦，平過嗰個500蚊啊。嗱咁樣嘅呢個長度比頭先嗰個長少少啦。8500嘅7061啦，大家去上網 search 下。下一隻雕陀嘅，咁呢個雕陀嘅23010啊，咁黑色錶面41mm 係菠蘿圈嘅，菠蘿圈你見呢個圈好似菠蘿咁一格格啦，咁啊一格拉絲一格拋光咁樣交替嘅黑色錶面，星期日期，星期就係12點位，日曆啊，日曆做喺呢個就3點位嘅，咁大三針啦，係啦，咁亦都係一條嘅雕陀珠帶啦。狀態都非常之好嘅，你見到非常之直啦咁樣，物底設計啦，一個就通用機芯，係啦，咁都亦都好傳統嘅雕陀嘅扣啦，狀態非常之靚嘅，41mm 都大隻，中意大錶嘅朋友就啱啦。當然你戴染咗鋼帶，配皮帶膠帶都冇問題嘅，咁啊係咁多格啦，一錶9000蚊，係啦，狀態都非常之靚啊，呢啲應該都翻新過啦，咁鬼死靚係咪？9000蚊嘅雕陀，咁下一隻。呢度亦都係望邦嘅，咁啊萬寶龍啦，參考編號7069啊，呢個錶更加大隻，43mm 錶徑啊，咁亦都係一個銀白色錶面，24681012上阿拉伯數目字，咁其他條字咁兩畫嘅，日曆仲有4至5點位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平衡啊，咁個就3個圈就係呢個分別係369嘅，小秒針喺9點位，6同埋9係6同埋3係計時嘅，一個拋光打磨嘅錶圈。係啦，個錶殼都係拋光打磨，呢個隱藏就係夠個日曆嘅啫。係啦，咁兩個計時掣啦，望邦佢 logo 喺度嘅。咁呢個錶耳仲特別，錶耳咧就好似 skeleton 啊鏤空嘅。咁佢亦都係做到一個望邦個 logo 嘅對花喺度嘅，咁四對花啦，1、2、3、4啦。係咁條帶就同個唔同嘅，佢亦都係三格帶，好似一個 I 字咁樣砌上去嘅，就冇 logo嘅拋光打磨啊。都係咁樣拉開佢嘅，係啦，佢就冇得撳掣嘅呢個。咁啊呢個就仲要透底設計嘅，透底設計非常之靚啦，大家睇一睇啦。個機芯都做得幾唔錯下嘅。咁當然呢啲都係通用機芯嚟嘅，上色咗先。43mm 其實好大隻，呢個都有皮帶版本嘅。係啦，皮帶版本其實就平啲啊，當然咁樣我啲鋼帶亦都唔錯啊，亦都係9000蚊嘅。咁啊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。下一隻。呢隻都係望邦嘅，咁如果你有望邦帶驗咗，同我換都得嘅，係啦，後就雕陀啊、帝陀同我交換都冇問題嘅，我可以補翻錢俾你，或者你補翻錢俾我啦。呢隻就38mm嘅，咁啊參考編號就係7016嘅，咁呢錶買過好多隻啊，咁有黑面啦，
有呢個銀白色標面。其實呢個低嘅星期日期啊，就係3點位嘅呢個寶機嘅字啊，咁啊立體嘅寶機字啊，小秒針9點位。另外計時啊，亦都係6同埋12嘅，一個就拋光打磨啊，側邊有啲字喺度嘅雕刻嘅，係啦，亦都係望幫一個 logo 啦。呢個4810亦都有人叫呢隻錶叫4810嘅4810啦。咁亦都係頭底設計啊，都相當之唔錯啊，因為都係鋼帶啊。唔中意頭先呢啲大隻嘅，咁啊配翻隻細隻啲嘅，手有朋友呢隻錶絕對啱你啦，相當之唔錯。有埋星期日期啊，咁啊帶驗咗地圖啊，帶翻隻望邦。其實望邦我覺得價錢仲抵過雕圖啊，因為佢其實啲錶做得相當之靚啊，條帶亦都做到好靚啊，38mm 就上先，非常之唔錯啊，38mm。咁呢錶有皮帶版本有鋼帶版本，帶驗咗你配皮帶又得嘅，係咁多格嘅啫，咁啊多都冇噶啦。係啦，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呢隻錶啊，呢隻錶就8500蚊嘅，都係8500蚊嘅一隻，就計時嘅望邦寶機字啊，非常之靚，狀態質素亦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記得訂閱個頻道啦，喺下面留言支持俾 like 同埋分享俾朋友，多謝各位。